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y。咁啊，見到我一身嘅裝束，就知道我今日係行山啦。咁亦都好耐冇拍過行山片啦。咁就趁住呢個星期拍片，呢個星期係 long weekend， 咁所以又請多一兩日假，咁就嚟到 South 呢度。就一個少少 road trip 係真係專課行山嘅，因為我真係自己好耐冇行過山啦。咁所以今日呢條片呢，就會係將我今次呢條 trip 嘅所有嘅行山路線呢，就會 combine 埋成一條片。咁就亦都知道有唔少嘅觀眾朋友都係喜歡行山咁樣嘅。咁今日呢，就嚟到呢個 National Park， 咁我哋呢，就會行呢個叫 East Mount Barron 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呢，呢度就個山唔算太高，咁喺上嚟呢個 car park 之前啦，咁我哋就頭先上山之前咧，就經過呢個叫 Barron Lookout， 咁就唔中意行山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去嗰個 lookout 睇咧，咁其實都已經可以睇到好靚嘅風景咁樣啦。咁好，我哋而家唔好講咁多，我哋而家即刻執好晒嘢，出發啦！我哋咁講返呢條路線啦。咁呢條 East Mount Barron Hike 呢條路咧，來回就係大概2.6公里。咁個 track 嘅 elevation gain 係大概200米左右，即係垂直200米左右。咁所以就有啲難嘅應該，因為佢見到後邊個山頂咧，開始有啲係比較垂直上咁樣嘅。咁我哋而家都係行咗大概10分鐘到，咁就已經開始見到係呢啲咁嘅石路，就基本上係淨係得入口嗰度少少平路，跟住就開始啲咁嘅石路就慢慢逐級行上去咁樣嘅。咁呢條路嘅指示牌亦都唔算話太清楚，因為見佢有啲分岔路咧，你可能會行錯嗱，即係好似呢度咁樣咧，呢度咁樣上去又得，呢度咧其實咁樣過去又得嘅。咁但係咧好明顯就係我哋會沿住呢條路咁樣行啦。Alright, let's keep going。哇！真係好考平衡嘅呢度。我都費事跟得咁貼，攞住部相機，又冇扶手，特陣路有啲風，着住衞衣，其實應該可以唔使着衞衣嘅。你有冇出汗啊？爆汗定點？就嚟爆汗。係啊，佢又涼爽啲。好啦，呢度應該係最後啦，就要咁樣爬石上去。好，上咗去先講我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到咗呢個山頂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個 view 先啦，好靚喎！今日係天氣係算 OK 嘅今日，但係就係有少少多雲，咁所以就個 view 咧就有少少唔係咁清咁樣啦。但係都 OK 嘅，上到嚟都有少少大風，有少少凍，所以就算我依家着緊呢件衞衣咧都 OK 嘅。依家攤唞下就涼下自己個身咁樣啦。咁報下時先，我哋頭先係9:09就出發嘅，咁我哋上到嚟係大概10:40到，咁所以55分鐘啦，咁就行咗呢個大概1.3K 一程，咁 return 嘅你當自己2個鐘頭到，咁其實都係輕輕鬆鬆行，就唔需要好趕，中間有少少位影下相咁樣啦。哇，好靚啊呢度！
呢個 trip 第二條路線，我哋亦都係嚟到同一個 national park， 但係我哋琴日咧就係行東邊嘅 East Mount Barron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嚟到另外一個鎮仔 Bremer Bay， 咁就係行呢個 West Mount Barron。因為呢個 national park 係好大嘅，個 area 係大概3000個平方公里，即係大概3個香港咁大，所以我哋琴日由 national park 嘅東邊就行過嚟揸過嚟西邊都要揸咗大概2個半鐘頭、3個鐘頭車，咁所以係一個幾遠嘅路程嚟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 exactly 10點鐘出發，咁就應該會行上去呢個頂掛，應該係。咁我哋選擇行呢條路線之前啦，咁其實我哋做過啲 online research， 就呢條路線就係比琴日嗰個短嘅，但係斜度就唔知啦。咁所以而家呢，就出發，我哋就一路行，再睇下有乜嘢風景睇啦。我哋行咗大概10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其實已經見到距離個山頂已經縮短咗好大段距離啦。咁應該可能好快就可以行到上去，但係應該都幾斜啦。見佢側邊嗰個山脊位嗰度，後邊呢度呢就超靚啦。基本上係你企喺個高位，跟住望翻後邊呢，沿路望翻後邊呢，就已經係超靚啦。係完全冇遮冇擋，分分鐘個 view 仲靚過琴日行嗰條。哇，好靚啊！後邊個 view。好啦，我哋繼續上去。咁呢條路暫時咧沿途都 OK 嘅，啲路都係石路，但係佢中間都有 OK 多路牌，啲箭嘴指到去你要去邊個位咁樣嘅。啊，係啦。嗱，咁我哋啱啱嗰頭講嗰頭就已經有個路牌寫住話俾你聽邊條路行，所以呢條路係 very clearly signed。好，我哋依家應該行斜路呢度，應該行埋呢度就應該可能冇嘅添啦，非常之短。好，咁我哋行到上去再講。我哋行咗頭先成段爬石仔嘅路，我諗我哋應該到啦。我哋已經到咗個山頂啦，都算快手。入咗嚟先等我。好啦，而家坐低咗先，啱啱坐喺呢嚿石嘅側邊。咁我哋花咗大概半個鐘頭到就上咗嚟啦。但係咧上到嚟就超級大風，但係個 view 係超靚啊！360度全景啊，好靚啊！但係咧今日咁大風，我就唔飛個飛機啦。可能依家你山頂起飛，你 landing 就 land 喺個停車位。山頂起飛，但係喺停車場揾翻部飛機，咁啊賴招啦。但係佢中途咧，有好多位你都可以原地，跟住擰翻轉頭咧都可以好闊嘅 view 都睇到嘅。但係呢個 trail 就斜過琴日咯，我哋兩個都同意係斜過琴日嘅，因為呢條路咧係不斷，基本上一開始你見到開始上斜嗰位咧，就不斷咁樣上，不斷斜係冇停嘅。但係琴日嗰個 trail 咧就係有少少上，跟住平平地俾你回一回氣，跟住先再上都有嘅。有 pros and cons 兩個，但係呢條路係非常之多路牌，你係唔會驚蕩失路嘅。
嚟到呢個 trip 最後嘅一個行山路線就係 Bothwell 啦。咁 Bothwell 今次唔係第一次行，如果觀眾朋友有睇我好早期嘅 road trip 影片咧，我嗰陣時去 Esperance 咧，我都有行過呢個 Bothwell 嘅。但係嗰陣時個 Bothwell 咧就係因為上到去嗰個天氣啦，就即刻轉得好犀利。哇！好凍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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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依家係走爛式咁樣走啊！而家要，所以我上次行上嚟咧，基本上我係得個 less than 30秒睇到全景，跟住都唔夠時間攞部相機出嚟咧，咁就啲雲已經係覆蓋晒成個風景，跟住就開始少少毛毛雨，咁所以就趕住落翻嚟山腳咁樣啦。咁所以今日咧就再次挑戰呢位大佬。咁而家今日嘅天氣係非常之好，上山咧就可以睇到個全景啦。今日咁我哋就等我行到上去，上到去再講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牌，就啱啱係呢個天氣嘅分叉線。之前都講過啦，依家就開始比較多雲。依家後邊，依家唞下先，因為係咁行樓梯。依家我哋係行咗幾耐啊？12:04，我哋11點鐘行嘅，即係1個鐘頭4個字到，就行到嚟呢個位，仲有大概1公里左右。你睇下啲雲開始吹緊埋嚟啦。好啦，趁依家涼涼地，繼續行埋上去先。我哋上到去再講我哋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到咗山頂啦。咁我哋頭先咧就10分鐘前就啱啱到咗山頂，咁就坐低食咗2個蘋果補充下體力先。咁而家上到嚟呢度咧，就都係多雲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就採取一個等啲雲咧吹散咗咧之後咧，就可以睇到景嘅。因為頭先都即係一個 window 咁樣5-6秒咁樣。嗱，而家睇下啦，哇，好靚啊！係啦，就係呢啲咁樣嘅 windows 位，咁就可以睇到啦。哇，好靚喎！嗱，跟住依家啲雲咧又開始吹翻埋嚟啦。好啦，到最後咧就同呢個 view 講拜拜啦。under 2個鐘頭咧，我哋就上到嚟個 peak 嗰度。咁呢度咧，上到嚟呢度就冇 hair style 可言噶啦。出到嚟啲相咧都係眼蒙蒙，頭又飛噶啦，因為啲風真係太大。同埋我哋都係爭取啲空位嘅時間啦，即係等啲雲吹走咗咧，我哋就係咁輯係咁影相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嘅單收行山旅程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亦都係趕住落翻山腳，跟住就揸車翻去 Perth 啦。咁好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開埋個鐘仔。咁我就喺呢個海拔1100米嘅地方下同大家講拜拜啦，係咁，拜拜。